我哋康和係第2間喺香港成立關注精神健康嘅自助組織。我哋嘅目標咧就係提升我哋嘅會員對自己精神健康嘅關注啦，同埋咧推廣公眾教育啦，對精神健康嘅方面嘅認識啦。康和互助社聯會咧，雖然一個細細啲嘅組織啦，但係佢都係一個係好為我哋復原人士咧爭取權益嘅好重要嘅一個自助組織。其實我哋行出嚟咧講自身經歷一個患病嘅經歷咧，其實真係要好大勇氣嘅，因為始終咧社會對我哋復原人士咧都好多偏見啊、污名啊咁樣，佢哋可能用啲眼光唔係太友善啊去睇我哋呢啲有症嘅人啊咁樣。當時係好敏感嘅，人哋一個眼神我哋會覺得啊，佢係咪話緊我咧？聽嗰啲聲咧，太多陌生人去評頭品足我啊！咁當時咧接受唔到啊，確診咗之後咧好重嘅羞恥感啊，即係覺得呢個世界唔會有人接納我啊，冇人尊重我噶啦，不如我就同呢個世界與世隔絕啦。但係我都要生活，我都要出街食飯，要做嘢噶嘛。即係我唔同呢個世界接觸，就塞住隻耳，戴住眼鏡咁樣咯。復原人士咧好多時咧睇自己係病人啊，其實病同埋人可以分開嘅。咁病咧其實只係人生嘅一部分嚟嘅啫，我哋係作為一個人，唔係一個病咁樣咯。身心靈導賞團公眾教育計劃係我哋康和其中一個最重點嘅項目之一啦。咁呢個計劃其中分開3部分啦。第一部分就係我手上嘅呢本漫畫書啊，《風起了》，其中係邀請咗2位漫畫家啦，佢哋訪問咗、參考咗我哋啲復原人士嘅故事啦，以呢個反歧視為主題咧，畫咗呢本漫畫書。咁我哋希望以漫畫書用一個比較新鮮啦、互動啲嘅方式咧，去接觸呢個社會嘅年輕人。咁咧，我記得最深刻嗰次咧，就係我哋有本圖書《風起了》啊，咁有個發佈會嘅，咁我就其中一個分享者咁樣啦。咁分享完之後，我哋同啲觀眾咧係有個親身嘅交流嘅咁樣。原來咧，我哋分享完之後咧，佢哋會多咗咧覺察咗自己嘅精神健康嘅。咁咧，佢哋會走嚟問我哋點樣求助啊，或者點樣去處理啊。咁我哋見到喺呢個社會上對我哋一班復原人士有一啲負面嘅印象或者係歧視啦。咁所以我哋參考咗呢個真人圖書館嘅方式，以佢哋復原人士嘅親身經驗嘅分享啦，咁就希望去改變呢個社會公眾人士對我哋復原人士嘅睇法。其實真人圖書咧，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平台，去大家去好平等咁去分享大家彼此嘅故事，因為每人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故事喺度嘅，其實都幾好啊！大家分享彼此嘅故事，會大家好有聯繫，我覺得。咁我哋過去2屆嘅身心靈導賞團分享，大大小小都超過20場咯。咁參加嘅人次都超過1000嘅。咁其實透過成個分享嘅過程啦，我哋都會令到一班公眾人士對我哋一班復原人士都有正確嘅了解啦。咁同埋佢哋會更加去關注自己嘅精神健康嘅。感受到咧，原來咧用自身經歷啊，同埋親身接觸咧，係最能夠咧讓公眾人士咧理解我哋啦，同埋做到反污名、減歧視嘅效果嘅。作為一個復原人士，用自身經歷去做公眾教育咧，其實咧係一個好肯定自己嘅過程嚟嘅，同埋都係欣賞同埋尊重自己一個歷程。